你可以幫我同我老婆嘈個交嗎？我唔會幫你老婆同你老婆嘈個交，我只會叫你俾晒錢你老婆。你點解同你老婆嘈交呢？你娶佢翻嚟唔係嘈交嘅大佬，你娶佢翻嚟係錫噶，保護佢、愛護佢噶。你點解同佢嘈交？我諗唔明，你重啲。你娶佢翻嚟係錫噶、愛護噶，唔係嘈嘅。大哥醒下你，唔想等我鬧到你醒。花娶翻屋企嘈交，你講得出嘅你？邊個幫你生仔噶？邊個幫你煮飯俾你食噶？邊個洗碗噶？邊個晾衫洗衫噶？邊個拜神噶？邊個喺餐台度幾個鐘出嚟噶？你老闆啊，你真係鬧得少啊，梗係。你鬧醒下兄弟，嘈翻嚟嘈交，你都講得出。我打包你洗下，我準備。你應該搵多啲錢俾佢使，等我老婆靚，你可以唔靚，等我老婆要靚。你老婆都冇叫你做乜嘢啊嘛？你老婆都冇叫你洗衫煮飯吧？都冇成日叫你做呢樣做嗰樣吧？仲要煮飯俾你食，仲要夜晚，仲要有時候幫你如何這般那整埋呢啲嘢，你仲想點？你仲想要個咩老婆？白富美你襯唔襯人哋起？又要想靚，又要想禮金平，又要想身材正，又要想學歷高，呢啲冇嘅話，唔輪到我哋頸嘅，你由佢啦，唔輪到你嘅兄弟，差唔多係啦，過生活啫喎，選美喎，俾你靚到似 Angelababy 咁啊，范冰冰咁啊，唔識路嘅喎，嘈交，同你嘈得多完美，聞得多兩條啊，死柒啦佢，快啲去，快死啊真係！